你要望住我先得㗎。等先，我散咗。咁我開始㗎啦咁我使唔使再望？喎，你哋喜歡？咁可唔可以褪多啲啊？可唔可以坐過嚟？唔緊要啦。係開始啦。開始未啊？咁仲喺兩座山上面，咁啊劉備咧就一邊，曹操另一邊。咁啊兩個想通話嘅時候咧，就要加手語去幫助對方通話啦。咁首先咧，曹操向劉備咁樣喎，咁啊劉備咁樣啦，咁啊曹操咧就咁樣，然之後劉備又咁樣喎。咁當曹操見到劉備咁樣嘅時候咧，佢就咁樣啦。咁翻到屋企，咁啊曹操啊阿老婆問曹操：操啊操，你同劉備講咩啊？山上面。咁啊曹操同佢講：我話嚟緊，我會左右圍攻佢喎。咁佢話佢會中路突破咯。同佢講：我有5萬大軍，佢話我10萬大軍喎。我話黐線嘅，跟唔打冷山咁遠。咁啊另一邊廂阿劉備就話：咁啊劉備問佢老婆，唔係劉備同佢老婆講就話：黐線喎曹操，啱啱同佢講。佢話我係豬人喎，我梗屌佢啦！佢屌我5鑊喎，我梗屌翻佢10鑊㗎。跟住佢認輸咪話唔屌啦，唔屌啦。咁從前咧喺兩座山上面，咁樣兩座山上面咧，咁啊曹操喺一邊，阿劉備另一邊喎。咁兩個喺山頂上面想通話嘅時候咧，咁因為距離遠嘅關係咧，就要加啲手語去幫助佢哋去幫佢通話。咁首先啊，曹操係向住劉備咁樣，啊唔係錯啊，錯。我講過，嚟過。頂你個肺啊！